畫面見到學民思潮離開普選論壇期間，成員黎文樂突然俾人踢咗腳。黎文樂聲稱俾人踢傷膝頭哥同埋抓傷手臂，需要人扶住離開會場。事後學民思潮成員同埋大會主持都指襲擊係由一名愛港力成員做嘅。咁Oscar 咧而家個情況咧就係啱啱大家都知道啦，就係佢喺嗰度諗住離場嘅時候咧，係俾愛港力嘅人士係踢咗一腳啦。咁嗰一腳咧就係中咗喺膝頭哥側邊嘅位置嘅，係關節嘅位置嘅。咁但係就即係冇好流血啊等等嘅情況啦，都係帶有一個傷口咁樣啦。咁同埋啱啱我哋去到嗰邊休息室去檢查同埋落口供嘅時候咧，亦都再見到咧就話原來佢嘅手臂咧都係被抓傷咗嘅，咁嗰個傷口係更加大嘅，比起腳嗰個。咁佢而家就已經係送咗去醫院去檢查啦。學民思潮其中一位成員 Oscar 離開嘅時候，我哋係清晰見到咧係有其中一位愛港力嘅支持者咧係踢到佢。本來已經離場嘅愛港力翻轉頭回應事件。如果李先生話係愛港力成打人呢，佢就屈我哋。而發起人陳正深就指佢一早離場，唔清楚詳情。以我所知，我哋嘅成員呢都係好早已經係離開咗。咁至於學民思潮話佢被襲擊呢，我都唔知發生咩事，因為我唔喺現場。咁如果你哋有片有證據，係真係影到係真係我哋嘅成員嘅話呢，咁我要睇咗係咪真係有證據先咯。愛港力亦被指需要為論壇腰斬而負責任。咁陳正深就反駁指佢哋舉橫額等嘅行為冇涉及暴力，認為無需負上責任。香港寬頻電視記者黃曼婷報導。